like one of your French girls. Paint me like one of your French girls. Hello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Jac 呢個頻道啊！仲有唔夠一個月呢，就聖誕節咯喎，唔知大家攞咗自己嘅quota bag未呢？而嚟緊聖誕節又想收啲咩禮物，又或者想買啲咩聖誕禮物獎勵下自己呢？咁繼上一次goyard街訪之後呢，好多朋友呢都叫我做多啲街訪喎。既然係咁呢，今集我就決定咗訪問下依家啲馬迷啦，探討下呢每一個愛馬仕粉絲呢都會諗嘅問題，就係你哋嘅愛馬仕dream bag 究竟係邊一款？
集見啦，拜拜。